好想大家一齊去睇。我哋約咗6點鐘喺公園集合，大雄你去唔去啊？去啊，6點啊嘛，到時見。同靜香一齊睇流星真係好期待啊！你即刻準備下啦。呢個墊地下嘅，攞埋支手提電筒添。仲有嗰度會幾凍，都想帶埋暖爐去啊！大個暖爐咁大個，冇辦法拎得去噶喎。做咩啊？啲音樂好優美啊，係聽緊電台？原來係哆啦 A 夢。哆啦 A 夢，點解你發出啲咁樣嘅聲啊？哎呀，啲聲唔係我發出噶，只不過係反映咗部平價收音機嘅聲啫嘛。係部咩機嚟噶？呢部係機械轉移機。機械轉移機？呢部機可以將各式各樣機械嘅功能反映喺個人身上噶。機械嘅功能反映？咁樣嘅嘢會有用嗎？哎呀，真係麻煩啊！咩事啊，媽媽？個燙斗突然間壞咗啊！咁就用另一個燙斗代替啦。對住佢撳呢個掣，機械轉移機就會記錄燙斗嘅運作構造。原來係咁。再將構造反映喺媽媽身上。哎呀，唔知點解右手好熱啊！媽媽隻手竟然變咗做燙斗。真係燙得好靚啊！哆啦 A 夢，唔該晒你啊！嗱，係咪好有用咧？都幾得意喎！係喎，撳下個掣，跟住就反映喺哆啦 A 夢身上。你做過咩嚟啊？冇嘢啊。已經變暖咗啦，將呢個功能反映喺我身上，咁就搞掂啦。再試下其他嘢先，用佢嚟將呢支鉛筆，真係犀利啊！係遙控飛機，呢架應該唔得啦啩？原來好難控制㗎！救命啊！走埋去哆啦 A 夢，你賠返俾我啊！我架遙控飛機冇啦，好似係我㗎喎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冇嘢。其實唔關我事㗎，係大雄夾硬嚟咋。哆啦 A 夢，你冇事啊嘛？喂，大雄，快啲講啊！件事到底係點㗎？你搞到胖虎架遙控飛機衝咗落地爛晒啊！架飛機其實係我，對唔住啊，其實都係因為呢樣嘢啊。係乜嘢嚟㗎？將呢樣嘢向住任何機械撳掣，就可以將件機械嘅功能反映喺人身上㗎。咁你都冇理由將我變成遙控飛機㗎。好似幾好玩咁喎，借我玩啊！只要向住架車撳下個掣就得。冇，等陣啊，唔可以㗎。今日起你就係我嘅愛車。
去兜風，做開快啲！救命啊，哆啦 A 夢！哇哈哈！胖虎啊，唔刪咗部機械轉移機嘅話，會一直維持喺呢個狀態噶。求你放我啦，胖虎！唔得啊，俾我玩多陣啦。首先要試下大雄電筒，跟住係大雄風筒，真係好過癮啊！跟住係大雄熱水壺，然後係大雄電話。係呢度係高田商店。唔好意思啊，麻煩你送2支豉油嚟得唔得啊？係，好快就送到㗎啦。嘻嘻。唔通你想我送貨？好啦，大雄電單車出動。唔好咁啊！多謝幫襯。好啦，跟住係山田先生屋企。嚇，乜仲要去啊？咦，身為電單車唔好咁多怨言啊！救命啊！搵人幫下我啊！到啦！大雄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係出木杉，你支望遠鏡，唔通出木杉你而家係諗住要去睇流星？嗯，因為要做好準備，所以約咗喺靜香屋企度等，一齊出發啊！大雄，你記住唔好遲到啊！唔會係得佢同靜香兩個係嘛？要快啲去！胖虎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啲緊要事要趕住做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咁啱我都有啲緊要事要做喎。好舒服，好舒服啊！你嘅緊要事就係咁，胖虎啊，求下你放過我啦！緊要事啊？係喎，都唔記得咗媽媽要我打掃間房添啊！唔通你想？聽住啊，我而家要去攞吸塵機，你喺度等我，用大雄吸塵機大掃除啊！喂，等陣啊，胖虎，我真係唔想吸啲塵啊、垃圾啊入肚啊！唉，點算好啊？咁搞法連流星都趕唔切睇啦！哆啦 A 夢，冇事啊嘛！我完啦！咁真弊啦，我仍然係一個暖爐嚟啊！哎呀，點算啊？搞到胖虎間房七國咁亂添。哎呀！好，大掃除，大掃除，用大雄嘅大掃除，走啊！大掃除啊！點會咁樣噶？咪走！可惡啊！搞到我間房七國咁亂。呢件事真係好複雜走啦，大雄快啲走啦！快走啊，哆啦 A 夢！大雄仍然係個暖爐，咁即係話哆啦 A 夢都好咧。好嘢！喂，哆啦 A 夢遙控飛機，快啲飛過嚟啦！呢嚿嘢到底係點樣操縱㗎？哇！好痛啊！我絕對唔會原諒你哋㗎！係啦，用呢個。好彩冇事咋，太好啦！其實完全唔好啊，再唔快啲去嘅就唔可以同靜香一齊睇流星噶啦！諗辦法幫我啦，哆啦 A 夢！冇辦法啦，已經太遲啦。點算好啊？點算好啊？點算好啊？點算好？係呢樣啦。大雄啊，就算變做電視機都冇用噶啦。唔係啊，你睇，係火箭啊！用佢一陣就飛到去啦。但係電視機畫面我諗應該唔得啊。 3、哈2、1，發射！
一直只會向上飛噶咋。快啲幫我整齊佢啊！點解大雄咁遲噶？正話你睇嗰度。嗰粒係流星嚟喎。